唔知大家報乒乓波比賽嘅時候有冇試過填報名表填得好辛苦？對於我呢啲讀寫障礙嘅人嚟講呢，就真係好辛苦。所以咧，今日咧同大家分享一下港冰通最新嘅比賽報名功能，教大家點樣去用港冰通啦去參加比賽。咁啊，現時呢個界面呢，就係首頁啦，跟住我哋喺核心服務、比賽統籌、比賽列表呢一度。撳咗入嚟之後呢，有唔同嘅比賽，咁有啲測試嘅比賽唔好理佢住。咁譬如呢個真係正式比賽，撳落去。好啦，咁撳入嚟呢度之後呢，就打開呢個比賽簡介啦，可以見到啲內容啦、時間咁樣啦。好，咁啊，然之後咧，如果要報呢個比賽咧，就立即報名。好，然之後咧揀翻自己水平啦，輸入翻自己電話號碼。好啦，咁然之後咧就可以報名噶啦。好，咁就報名完成噶啦。咁然之後咧喺翻呢個拉低啲咧，就有呢個付款嘅方法，咁就可以向統籌者付款，就係咁簡單啦。咁啊，其實大家參與，拜拜。大家咧記得註冊翻我哋港冰通嘅會員啦，拜拜。